放心喎，我大夠錢㗎啦嚇。係咯，嚇食啊！喂，邊個點啲咁好嘅餸菜啊？論文做班友咯。我班啦騰，係啊，聽聞佢考第一，而家嚟慶祝啊嘛。我逐樣減半，拎翻入去。嚟，點解啊，老闆？嗰班友仔冇錢㗎，仲寒過韓信啦，分分鐘冇錢找數啊！拎翻一半入去，蝕都蝕少半啊嘛。誒，快啲！考第一啦，想出個問題考你哋先嚟。好一個新郎同一個新娘洞房，咁新娘咧就唔知點解會甩雜毛喎，咁雜毛跌落地之前咩聲嘅咧？咳一聲嘅，噗一聲嘅，嘣一聲嘅。錯，答案就係屁一聲嘅。自家，試食個發財錢嗯。嗱，婆婆，啊！多謝，我好肚餓。嚟阿妹，攞糯米雞嚟呀！多謝哥哥。唔好係，多謝唔好係，唔好係。稀有次嚟啊！多謝。喂，你個乞衣婆啊，污糟邋遢，成日企喺度做咩？走啊！嚇！婆婆。哦，仲話唔關你事？冇。你喺我鋪頭打爛我啲嘢，唔關你事，唔通關我事啊？我打爛㗎，賠錢。我冇錢。冇錢呢啲咩嚟㗎？冇走你老官拉你，走啊！走！賣蛋啊！我嚟。成為2.8，乜係2.8？冇折頭嘅。喂，咁抵死都平得咁交關嘅啦喂！放水啊！放水啊！放水啊！我以為你請咋？我冇帶錢喎，我都冇喎，都冇喎。話我以為你請咋？我就嗱咁搞掂佢喂，你乜爛太我就扯貓尾啊！你啲好屎咋嘛？倉促檔，冇四圍望。呢隻家傳之寶坐住值20兩銀嘅，我今日壓咗俾你，我聽日攞2.8嚟贖翻佢，咁有冇問題？你講嘢啊！我點知你堅定流啊？都唔信咪揾人驗驗佢咯。你當我呢度係當鋪啊？咁啊係，咁算啦。算啦啦，報官啦，喂啦，手足啦，坐一陣啦，等差佬嚟啊！唉，求其啦，是但啦，有嘢揸手好過冇。嗱，聽日就5兩，後日就10兩，過兩日再冇咧就充公㗎啦。哇，你咪好着數。一人要而家報取咯。跑嚟，嗱，口講無憑，立句就為證，寫翻2隻字穩陣啲。錯啦嗱，價值20兩肉額1隻，暫押69記茶樓，明天預時未攜款2兩3錢8來贖，肉額歸69所有。嚟啊！我哋均真啲，畫隻龜上去啊！唔該晒。喂，你笑咩啊？笑你老襯啊，流嘢嚟啊！我唔信，唔信，一搣就爛噶啦隻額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信，唔搣都爛喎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信。哦，喂，唔關我事喎。喂，唔關我事啊喺你鋪。